日期9月22號，天讚美神禱告文。聖經經文：而家我得以昂首，高過四面嘅仇敵。我要喺佢嘅帳幕裏面歡然獻祭。我要唱詩歌頌耶和華。詩篇27篇6節。哈利路亞，讚美主，因你係憐憫貧窮人嘅主上帝，公義全能嘅主啊！諸天表明你嘅公義，萬民睇見你嘅榮耀。因為你係至高，超乎全地，你被尊崇，遠超萬神之上。我所倚靠嘅主上帝啊，我要靠你歡樂，稱謝你可紀念嘅聖名。你要作全地嘅王，萬民都要歡呼。你係坐喺義基路伯上嘅，你嘅聖眼監察全地。你喺錫安為大，直到永遠，超乎萬民之上，直到千代。我要稱讚你大而可畏嘅名，你就係聖嘅。我要尊崇我嘅主，我嘅神，喺你腳凳前下拜，你就係聖嘅，你就係善嘅，你都係憐憫我嘅主。我嘅年日如日影消逝，我都如草枯乾。為你，我嘅神必傳到永遠，你可紀念嘅名都傳到萬代。我嘅救贖主啊，願你嘅榮耀傳到永遠，願你喜悅自己所做嘅看顧我，你係我所讚美嘅，我要一生向你唱詩。我仲活嘅時候，要向我上帝歌頌，願主以我嘅默念為甘甜，我要因主歡喜，感謝主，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禱告，Amen。